Thank you，俾多啲掌聲咁班 dancers 好冇？佢哋非常之落力啊，好勁啊！咁啊，多謝晒佢哋，辛苦晒兄弟姊妹。咁啊，好耐冇見大家，你哋好嗎？哇！今日嘅氣氛，我暫時都未係太滿意，但係我都好滿意啊！可唔可以再俾啲滿意啲我聽下？其實一開場我聽到啲歌聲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新加坡朋友實在太熱情，太好玩啦！我哋草蜢每次嚟新加坡都係一樣咁高興見到你哋嘅，多謝晒你哋！各位新加坡觀眾朋友，好耐冇見，今日係蔡一傑強勢回歸舞台一日啫！大家一齊同我哋慶祝 party 好唔好？係，我哋再翻到嚟非常之唔容易，係啊！咁我哋一講話翻到嚟新加坡咧，你哋第一時間買飛，你哋真係抵錫啊 ！We love you！ 曾經我講過，我做完手術之後咧，嗰句錄音你哋大家有冇記得啊？我話我會好快脆、迅速咁樣好翻，然後再踏上呢個舞台同大家一齊 party。係咪？今晚就係我哋嘅 party night， 你哋準備好未？呢邊啲觀眾朋友好似有少少安靜，定係唔敢起身啊？嗱，大家陣間咧就要起晒身一齊玩㗎喇喎，千祈唔好流力啊！